同學就係今日做小數、分數同埋百分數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話媽媽走路去買菜喎，去程花了1/2小時，回程花了0.4小時。去程比回程走得快定係慢呢？佢話阿媽去買餸啊，咁呢就要去買餸同埋返屋企㗎啦。咁啊去嗰陣呢就用咗1/2個小時，返屋企嗰陣呢就0.4小時。咁即係去嗰陣呢係快啲定慢啲啊？嗱，咁我哋睇下呢一個1/2先。1/2呢，將呢個分子除分母就係0.5，咁亦都即係0.5小時嚟嘅。嗱，呢度呢，去嘅時候就0.5小時，返嚟個回程啊，返嚟嗰陣呢就0.4。咁到底0.5係快啲定慢啲？嗱，呢度呢0.5呢係大過0.4噶嘛，咁個時間大啲咪即係長啲啦，長啲即係慢啲啦，咁所以就慢啲。0.5慢啲。好啦，到呢條咯，佢就話姐姐吃了一包糖果嘅1/5，即吃了1/00幾。嗱，呢度呢1/5即係1/5啊，1/5即係1/00幾。嗱，咁你咪將呢個分子除分母，即係0.2，再將小數點向右移2個位，變咗20% 咯，20%。小數點向右移2個位，補返個0，咁就係20%，即係20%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